出咗嚟㗎，講明。原來有個竇。唔係，佢唔係同我飲嘅，但咁啱會見到啫。星俊又成日都見㗎啦。打啲今日我哋琴日先見到，我啱啱行出診所一轉波就見到佢。哦，係啊，佢應該係吹波啊。係咯，一行出去見到佢，嗰種人好有認錯人。因為我哋今日3、4、4又唔得咪出聲咯。唔得㗎。依家都冇3節啦，我我10分鐘唔得㗎。嗱，講明我都係行㗎咋。同埋講明，我 friend 唔係好喐得㗎咋，2年幾冇踢過波啊。得㗎 ，OK 㗎。我賭佢10分鐘㗎咋。馬踢啊！總之冇整親。呢個係我今日責任重大啊！唔好啊，bro！我唔識揸車啊！我手指長幾多痛？打有啲咩？真係拉緊咁樣拉下。即係一啲 protection 嘅嘢都冇，我哋入去啊！手指好難。係咯，我就係諗唔到啦，手指你咪入啦。我就係諗唔到，即係我擲住佢又唔係喎。係啊，你擲住，最多你係套住佢啫，即係佢。所以我咪諗唔到我啲專業人士解答。手指一簡單，唔使諗。哇！冇時間針灸喎。我連個肥企度我都去唔到。尖沙咀嗰度，尖沙咀㗎咯，已經。我豆都去唔到。係喎，因為我我仲以為你老豆會嚟。唔會，不在乎。咁我冇計啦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應該50年。收落啊！係咯，50年。我生日啊嘛。梗係啦，生日更加唔會喺屋企啦，同佢玩咗成個禮拜冇見到佢，咁好正常。打咗屋住喎我哋。好正常。我就早出晚歸。佢就晚歸早出係嘛？唉，哇！係咪阿康啲 friend 啊？哇！我哋嗰邊好跑得喎。係啊，講明啊，講明好跑得㗎，而家係好跑得之餘，仲要係非常跑得㗎。係咯，全部都體能拉爆我喎已經。我啱啱去完廁所嚟啫喎。佢鎖撚咗啊！我啱啱先去完廁所嚟啫喎。唔係廁所冇鎖，隔離嗰度鎖撚咗啊！換衫。換衫。佢鎖撚咗換衫嗰度啊！係啦。咁撚仆街嘅？最頂咯，唉。點解會鎖咧佢？咁你人踢波㗎嘛，大佬，黐撚線㗎佢。搏佢啊！唔係啊，講真都，你鎖撚咗架支車，我搞撚錯啊，大佬。驚我哋整污糟啊？驚入邊嗰個應該開心啲喎，驚出邊嗰個做咩啫？唔係，咁你踢波係咁㗎啦，啲人線搞到我冇得入去。
解要除衫咧？哇！點解要除衫咧？點解要咁做咧？係咯。嗱，再俾佢入波，佢要除褲㗎，佢要。
接踢啊！你着翻件衫啦！俾你踢啊！你着翻件衫啦！其實真係勁啲嘅喎。因為信義我哋總制唔出底背脊波，就係國家。穿咗3場，着褲啊！隱形咗佢啦！你唔知咩？要2秒去眼真點？係咯。真係勁咗喎！除咗個勁啊！穿晒。